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，其實95年嘅啦，即係話咧30年前嘅一個古董嚟。13樓細斗模型阿偉嘅朋友老人甲借出嚟嘅。咁今次咧同大家開呢個，即刻開始。好，大家知道依架係95年嘅一架出品嚟嘅田宮。咁但係其實係一架咩車咧？之前我有條片咧係講呢一架，如果你可以揾翻播放清單咧，你揾到呢一架。第一架田宮嘅軍事模型同遙控模型嘅結合嚟嘅 XR311，但係嗰陣時咧係77年，跟住咧呢架車其實同另一架車咧呢架 Cheetah 咧我都講過啦，係之後嗰年咧都係競投緊美國最新當時啊，即係取替 M151嗰個吉寶車用乜嘢車嘅？咁呢兩架車其實好接近嘅，因為咧 Cheetah 咧就跟 XR311再改嘅，咁都係希望贏到咧即係美國嗰個軍方嘅使用權啦嚇。咁但係即係林寶基利咧就失敗咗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俾我而家手頭上呢架悍馬咧 AMG 啊 AM General 嘅呢個牌子嘅依個軍車咧就真係獲得美國嘅使用權啦，個軍方嘅使用權。咁啊95年咧田宮先出呢架。咁其實呢架車咧，其實83年度咧已經美國使用㗎啦嚇，85年度咧就真係就係呢個 M1025咁但係咧即係當然去到而家咧都仲有使用啦嚇。嗱，好多謝一位觀眾啦，佢就係好快地好有前瞻物力，知道咧嘅 Cheetah 點解贏唔到嗰次嘅競投咧？就係因為有呢一架車嘅。咁我亦都上到網抄到咧關於呢一架車點解會受到利用嘅資料啦嚇。呢度講得好簡單啊，就係因為即係可靠性啦 （durability） 啦，同埋咧 off-road capability， 即係呢個爛路嘅應付嘅能力啦。仲有咧係 lightweight， 仲有係輕量化。我都諗唔到呢架咧係相對比 Cheetah 啦或者嗰架 XR311輕量化嗱，其實就唔係嘅啊，比較輕量化嘅軍車咯，可以話係。咁亦有啲網站咧提到佢嘅能夠應付唔同嘅要求 ，different mission requirements 啊，即係有唔同任務咧都可以應付到嘅。咁啊，除咗係軍方嘅使用之外啦嚇，咁可能有啲拯救嘅作用啦，運輸士兵又好，器材又好都得嘅。咁你話如果我係呢個車嘅士兵啦，或者司機啦，我都會揀呢架咧，起碼感覺上咧有啲 armor 啊，起碼有感覺上咧有啲可以抵擋子彈嘅能力啊。如果相比起嗰架即係林寶基利嘅 Cheetah， 又或者嘅 XR311，我都揀呢架嚟揸啦。咁喺網上揾到咧，而家有炒價嘅，約莫咧3000幾蚊咧。港幣咧就有呢架啦，咁但係嗰陣時買咧，好似咧只係18800日元，即係如果嗰陣時標價，咁如果嚟到香港，我諗900蚊港幣，係咪咁上下咧？即係如果你嗰陣時買過呢架車嘅95年度啦嚇，又而家玩緊嘅或者之前玩緊嘅，快啲留言同大家講一講你嘅經驗啦。好，我就唔等啦，睇下裡面係點嘅先。究竟用一個咩車架去承載呢個車殼咧？呢個車殼其實怎買咧，應該都唔平嘅，因為咧佢係一個好大架嘅殼嚟㗎。你望到啦嚇，我係第二次打開。咁咧，淨係呢嚿膠殼咧，我相信咧第一樣嘢諗咧就係要即係諗下，千祈唔好撞啦，或者唔好反車啦嚇。成個膠殼咁咧，一定噴到好靚。即係如果你哋識靜態模型嘅噴油嘅，咁可能噴咗野戰式咁一定唔會走去整花。咁我相信真係即係留在屋企，就算砌好整好晒電子零件咧，都可能係晾起佢大家觀賞啊！咁大個殼啊！咁唔知買呢個殼幾多錢啊？如果有朋友係買過直接買，淨係買呢個殼嘅，我相信有一段時間係淨殼買嘅，咁又幾多錢咧嚇？嗱，呢架車叫悍馬 M1025啊，但係其實佢有花名叫 Humvee 嘅。咁應該唔止一個版本啦，因為一路打仗都有用佢，波斯灣戰爭啊係好多使用嘅。
咁亦都唔單止咧係一架車咁簡單，可能上面有啲武器啊咁嘅。咁如果有人咧改過呢架車有啲武器嘅，記得咧就借俾我啦嚇。好，嗱個殼跟埋嚟咧，一定有呢啲玻璃嘅。我相信如果買嗰個殼，亦都買到呢啲玻璃片。咁而家我望到雖然30年到嘅歷史古董嚟嘅，咁但係咧哇好新淨。咁而家呢啲玻璃真係有顏色處理嘅，唔係淨係透明啊！嗱，俾我感覺咧就係真係一個軍事模型嚟啦。呢個就係個頂嗰個蓋啦。咁嗰個人咧，即係話一個士兵啦，係可以打開呢個蓋，伸個人出嚟觀望嘅，甚至乎咧係作出攻擊都得嘅嚇。好啦，拎咗以上嘅嘢出嚟咧，我大部分就係見到遙控嘅嘢啦嚇。即係遙控車嘅嘢多啲啦，咁當然車胎就唔係啊！呢條車胎咧，唔知容唔容易買咧？應該一啲都唔容易買㗎啦，而家，因為咧佢係一個獨特嘅造型俾呢架車嘅。咁我相信啲車紋咧，即係啲胎紋咧，都係根據架實車嘅4個係一模一樣大細嘅車胎啊，撳落去係好硬嘅，咁都合理嘅，因為即係呢種車咧，其實嗰條胎咧唔會好腍。咁個碌拎去到95年咧，就一定係好簡單㗎啦嚇。雖然佢都扮到係呢個軍車嘅車拎嘅形狀，但係咧唔會再有螺絲仔俾你上啦。咁就一個 one piece 嘅拎嚟，4個係一模一樣嘅。應該咧當時咧個負責咧26mm。咁唔知你可唔可以用翻啲普通嘅胎行住先咧？呢個唔清楚啦嚇。嗱，而家我估計咧，呢個車架咧就係一架 Manta Ray 嚟嘅，唔使估計，呢度真係有寫 Manta Ray。其實咧，亦都係一個 TA01嘅車架嚟。我相信 TA01當時就係直接攞 Manta Ray 嗰個車呢個底兜啦嚇，再加一啲搖臂咧就變成 TA01。咁呢一架咧就係攞 Manta Ray 嘅呢個底兜啦，可以話係 TA01嘅底兜啦，再加咧向後嘅下搖臂咧就變成一架長陣嘅車，啱啱吸得落呢個殼度啦嚇。咁如果攞呢啲部件出嚟咧，大家都應該認得咧，其實係一啲 TA01嘅部件嚟。啱啱講完 TA01冇幾耐啦嚇。咁亦都見到呢個泵把啦，呢個咧就係後面嘅波箱蓋啦，呢個係車尾嘅波箱啦。呢個咧應該咧就係車尾嘅油壓架啦。咁呢啲部件咧，啱啱嗰條片講Silica GT4咧，嗰啲嘢都好相近。咁呢一個咧應該咧就係愛嚟承托住嗰個機變嘅一個膠件嚟。咁仲有摩打座，全部係黑色嘅，咁好多啦。即係依架係軍車，如果有其他好鮮豔嘅顏色，一啲都唔相似啦。咁咧，我上次咧講 GT4 嘅時候，好似冇留意到個搖臂咁。而家呢度咧一定要噏個搖臂。佢呢個搖臂咧好特別嘅，係兩嚿夾埋有條螺絲上實嘅。嗱，我真係唔記得咗嗰陣時 TA01或者 TA02係咪咁嘅搖臂啦？定係去到 TL01係用呢種搖臂嘅？咁你就提醒我啦。如果有觀眾係記得 TL01嘅話咧，咁你都可以留言啊！嗰架車好搞嘢嘅，最平嘅田工車有可能係。咁但係而家呢度咧，你就見到咧係夾埋兩條臂咧，即係兩個部件咧變成一條下嘅搖臂。咁如果曾經砌過呢一類嘅設計嘅車咧，請你留言啦嚇。有個好處嘅就係佢咁樣啤出嚟嘅嘢咧，係複雜啲，但係又平啲嘅。咁而家我拎住呢個部件咧，應該就係車頭嗰個波箱啦嚇。上一次咧個角度唔係我睇得好清楚，呢個角度咧就冇遮住啦嚇，黑色嘅一個車頭波箱。咁呢個波箱應該咧就係其實係 Manta Ray 嘅波箱，或者可以叫做 TA01嘅車頭波箱嚟嘅。咁又係咧，又有車頭嘅油壓架啦，有車尾嘅 bearing hubs 啦。呢個咧應該咧就係車頭嘅波箱蓋嚟。
咁呢個咧應該係車頭下面嘅波箱蓋嚟嘅嚇，拆咗呢個就直接攞到個雅叉或者 G 叉出嚟。我唔知呢架車俾 G 叉定雅叉，陣間就開估啦嚇。咁亦都咧有6角嘅 adapter 俾啲車轆。咁呢度有轉向嘅部分。一跟嚟佢俾一條咁得意嘅天線，呢個第一次喺田公車見到啊嚇。咁下面係有彈弓位嘅嚇。咁如果呢個彈弓位鑲住喺架車度嘅話，跟住咧你架車一個唔小心反咗啊，我嗰條天線啊，咁個天線係唔會攣咗啦嚇，因為佢呢度有彈力嘅。第二邊咧好得意有三角形嘅，係咪真係真車都係咁咧？定係冇啲咁嘅嘢？呢個真係唔好考究啦嚇。嗱，我可能係第一個人打開呢個盒，並且考慮下打開呢一個細盒嘅。咁但係咧完全係黏實晒，咁我又俾翻呢個秘密俾阿路人甲啦。但係雖然睇唔到嗰個車盒仔裡面有啲乜嘢，起碼我哋可以透過呢個說明書去知道啊。咁呢度咧淨有一架砌好嘅車嘅相片，大家望一望究竟行成點嘅。哇，都好大，好高大。咁開頭嗰1-2板我諗都可以飛咗去。我一開始原係有 G 叉嘅，咁呢個係車頭定車尾咧？睇嚟咧就係車尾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個車呢個咧就係車尾個波箱啦嚇，咁又有啤領個噃原來，咁咧頭先嗰盒裡面咧應該有齊啤領俾你啊嚇，咁95年應該咧田工就冇咁吝嗇啲啤領嘅，因為咧我哋祖國就投入生產啤領咧，嗰個價錢平好多。跟住整摩打，好啦，跟住呢個係咪啤領嚟嘅咧？150冇錯，啊唔係啊 ，plastic bearing 開始俾啲膠啤領你啦。呢個頭先嗰個都係膠啤領嚟㗎。哦，咁如果你覺得唔掂嘅話咧，即係我第一眼就會換咗佢啦嚇。今時今日咁，但係當時可能咧就要即係計下荷包有冇錢啊。咁咧一路都係膠啤領，同埋有啲銅杯士。仲有張貼紙啊！原來有張咁得意嘅咁細張嘅貼紙。收埋喺呢度裡面。咁啊，成架車咧冇乜其他貼紙，就係得呢張1000元一張咁細張。好，咁你都好見到一啲比較獨特嘅上搖臂嘅。咁因為依架車嘅軸距同埋輪距都可能同其他車有大啲分別啦，咁所以你而家砌到嘅即係下搖臂啊嗰啲形狀咧都可能有啲分別嘅。如果係知道嘅話咧，就即係告訴我哋啦嚇。咁我冇辦法一路度到或者砌到見到成架車。咁呢度咧就已經係整好車尾嘅搖臂啦嚇。咁你見到咧？嗰2條狗骨咧向後掠嘅，亦都比較長嘅條狗骨。如果呢個1:1嘅大細嘅話咧，就比上一次 TA01嗰條狗骨咧係略長少少嘅，因為依架車咧睇嚟係長啲又闊啲嘅，同 TA01比較嘅話。好，跟住咧車頭原來就係一個雅叉嚟嘅。咁咧車頭嗰個雅叉又係好容易安拆。跟住就整車頭嘅齒輪，咁你見到呢個咁嘅組合啦嚇，一個斜齒再推一個再推嗰個差速嘅話，就係其實係當時 Mantoray 都係咁做。再數翻前啲，唔知hot shot 係咪都係咁上下，好少嘅改變啊。好，跟住又喺外邊加呢2個狗骨杯落去啦。咁跟住咧整個轉向啦、C 座啦，同埋車頭嘅下搖臂啦。咁呢個 C 座又係來自一啲爛路車嘅。跟住咧用一條咁嘅偏就可以鎖死成個兩邊嘅下搖臂啦，又有固定嘅作用。如果萬一撞車嘅話咧，起碼唔會依嚿膠斷裂嘅，有佢嘅好處啊。跟住啲油壓會唔會長啲咧？原來冇，都係 TA01佢嗰個長度嚟嘅。咁跟住就有
整埋支油壓啦。95年 TA01 咧係大行其道嘅，咁可能有 TA02啦嚇，咁但係都係咁上下嘅車架嚟嘅，估唔到咧田宮又用另一種辦法咧，又再賺下錢啊！真係厲害。跟住又整電子零件啊！嗱，今次有電變啦，會唔會有機變咧？95年冇噶啦，呢架車係完全冇俾機變啦，即係話一望落去咧有啲嘢你都可以唔使用啦。咁佢叫你呢度切割咗佢嘅，係啦，因為咧就唔使再有 servo 喺呢個位，唔使打動有個 servo，直接叫你整個電變落去，搞掂晒，乾手淨腳。咁嗱嗰個3分割嘅轉向啦嚇，我就最唔中意呢條金屬條咧咁近嗰兩個轉向位。咁一邊咧就比較聽個 servo 話嘅，呢隻左碌，右碌咧就冇咁聽 servo 話，因為多啲虛位啊。呢個就係當時我最唔中意嘅設計啦。好快咧就好似田宮係有改變嘅，咁但係邊一嘅時間先可以完全變晒有啤領咧？好後期，亦都唔係 TA01、02可以即係講得上啊！咁跟住咧，如果你是但拆一邊咧，就可以拆到呢條中軸啦。嗰條中軸都依然係一條鐵線咁嘅形狀嘅東西嚟。咁跟住教你校好嗰個中位啦，呢度只係校中位嘅啫嚇。咁因為佢有啲田宮嘅遙控咧比較簡單嘅，唔知大細角有冇得校咧嚇？呢個只係校中位嘅啫噃。跟住就有個頭嘅泵把，好叫你黐埋條胎。咁有啲安裝都好簡單嘅。但係咦？呢度有個架嘅，呢個架相信咧就係晾住嗰個車殼啦嚇。咁車尾咧就有兩條車殼柱嘅，車頭咧有條橫板嘅。咁睇下佢點樣扣住個車殼先。嗱，車殼頭先有個蓋喺頂嗰度加落去啦。咁睇嚟就唔會走去打開呢個蓋俾人睇嘅，除非你改造嘅啫嚇。咁跟住仲有噴埋呢個野戰色，哇，好靚仔！噴咗之後真係幾好。如果單種一隻顏色就真係唔係幾好啦。跟住整埋啲玻璃，啲燈咧係冇真正嘅燈膽嘅。咁你要改嘅話，應該都可以嘅。俾我嘅話，如果真係整好呢架車，我真係會改呢啲嘢啦。好，前面咧，我原來勾住嘅，前面個車殼係就咁勾入去，後面就加兩個殼柱嘅殼夾，咁好似好啲嗬。即係如果車頭都有兩條殼柱突出嚟，就真係破壞晒成架車嘅美感。如果呢兩條殼柱都收得埋就好啦嚇。好，咁砌好之後咧，有啲安全事項啦，並且咧叫你檢查下，可以檢查下所有部件嘅。咁呢度都望到某啲你頭先睇唔清楚嘅部件啦嚇。咁個說明書係完嘅咯。嗱，你要記住咧，我係唔同任何人賣廣告嘅。咁13樓個位咧就係我朋友嚟，我就會幫佢。但係其實咧就冇收費啊，好多平時嚇，千祈唔好以為我喺度賺緊錢，大錯特錯。嗱，我亦都係好喜歡模型嘅，但係唔係一個模型痴啊，唔會亂咁買嘢。咁如果你睇到其他片，你以為我走去賣廣告嘅話咧，你就誤會咗啦。我真係為興趣做啊。嗱，又譬如咧，可以睇下呢啲咁嘅舊模型咧，真係賞心樂事嚟嘅，所以咧好開心。咁咧，我希望咧如果觀眾有類似咁嘅新舊模型都好咧，都可以借俾我就最好啦。嗱，感謝晒13樓細豆模型阿偉同埋佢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啲咁好嘅嘢俾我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跟翻播放清單咧，你可以揾翻 RC Vintages 嘅，即係啲所有古舊模型啦，或者我而家嘅 DIY 啦，或者新嘅片啦，同埋咧我有其他嘅嘢可以俾大家一齊欣賞下。我哋好快去日本嘅啦，去日本嘅時候咧，如果有啲咩分享嘅，請你追蹤住。再見。